老師數學電視台 Herman to Math TV， 賭神數學解賭。嗱，好多朋友仔咧都應該聽過呢個名噶啦 ，Kelly 咁啊，唔係陳慧琳啊，係 Kelly Criterion 咁啊。喂，咩嚟嘅咧 ？Kelly Criterion 就成日都講話啊，你根據呢個咁嘅 proportion 咧，咁樣走去買咧，係嘛？唔理你投資啲乜啦，買波好買馬好買股又好咧，咁你都係最着數嘅，賺得最多嘅。喂，人講你有講，咁係咪堅㗎？係嘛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證明一下咧 Kelly Criterion 出嚟啊！咁啊，大家如果有數學恐懼症咧，即刻交叉嗰條片啊！咁以下咧就會有好多我哋嘅數學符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剩低嘅人咧，咁啊生還者啦。咁啊開波噶啦喎，咁啊一開頭咧，一開閘嘅時候咧，你就當自己你有 A 蚊，即係你有咁多賭本啊。咁你要去投注嘅時候或者投資嘅時候，你會孤注一擲舉晒落去噶嘛，輸晒咪冇。咁通常你就會抽個 proportion 出嚟，即係抽一啲 percentage 出嚟咧，就走去投注嘅。咁究竟投注幾多 percentage 好咧？就係 Kelly Criterion 要計嘅嘢啊嘛。咁所以就用個 X 去表示，即係喺 A 蚊入邊咧抽 X 咁多咁咪擺落去啦。呢個 X 係一個咧係 proportion 嚟嘅。好啦，咁啊你抌咗落去投注啦，咁喂梗係有賠率噶嘛，係咪？哦，咁咧贏嘅話就幾多倍啊？咁咧就當咧賺咗 B 咁多，咁咧喂又都有可能輸嘅喎，得唔得啊？輸就輸晒噶啦嘛，咁但係你又唔係買晒 A 咁多噶嘛，咁即係其實係點咧？即係話贏啊，你就乘以1加 BX。得唔得啊？你就有一個咁樣嘅 growth 啦，有一個令你個 A 蚊咧呢一個 portfolio 咧就有一個增值啦。好啦，如果你輸咧，咁你都係輸咗咧，即係個 X 啫嘛。咁所以咧就會係乘咗呢一個1減 X 一個咧 decay 嘅。好啦，咁啊贏輸咧都有個機會率嘅。咁啊假設咧贏嘅機會咧就係 P， 咁啊輸咧好自然就1減 P 嘅。好啦，咁啊究竟咧你呢個賭本，喂賭完之後啊，賭好多局之後，假設咧賭 N 局之後，究竟啊嗰個 expected value 係幾多咧？咁啊即管計一下，喂首先咧將你嗰個 portfolio 嘅 balance 咁啊當佢係 X 先，咁呢個 X 咧本來就有 A 蚊嘅啊，咁啊假設咧你啊梗有贏有輸啦，咁啊贏 W 咁多局。咁即係話咧就會乘咗1加 BX 咧 W 咁多次方啦，得唔得？哎掂啦，咁咧咁你都會有時會輸噶嘛，咁輸幾多局咧？你又玩 N 局，贏 W 局，咁咪輸咗 N 減 W 局咯，咪贏輸噶啦嘛，冇打和嘅。好啦，咁依家咧我就要計呢一嚿嘢嘅 expected value。咁右手邊啊，邊一啲係 random variable 咧？有 expected value 咧就係個 W 啊。喂，因為贏。係咪真係次次贏？喂，唔知㗎喎。呢個 W 咧，其實咧，你仲可以知多少少嘢，就係佢係一個咧 binomial distribution 啊。因為佢唔係贏係輸啊嘛 ，N 局啊嘛，咁所以佢係一個咧 binomial 嘅 NP 啊。N 局入面有 P 咁多機會率咧係贏嘅。好啦，咁而 binomial 嘅 expected value 咧就係 NP 啊。咁所以呢嚿嘢咧其實就係 NP 嚟嘅。呢個嘢就係 NP 嚟嘅，喂咁啊寫到烏哩馬查，喂咁不如寫靚佢啊！好，咁咧就係話 BX 就等於 A 乘1加 BX 嘅 NP 次，再乘1減 X 嘅 N， 喂不如抽埋佢出嚟啊！1減 P 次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個 X 咧就係每次買幾多 proportion 落去啊嘛，我而家就係想知咧買幾多 proportion 最抵，咩叫最抵咧？就係可以令到咧個 expected value 最大啊！喂，咁點知最大定最細咧？喂，你問一個中學生有讀過 M2 微積分，佢都知噶啦，就將佢咧 differentiate with respect to x。好啦，咁啊右手邊呢個點樣去 differentiate 咧？喂，乘嚟嘅啫嘛，一個 product rule 就搞掂啦。咁啊事不宜遲，咁啊我呢度咧都走去咧呢一次先。咁啊 A 係 constant 嚟嘅，抽出嚟啦，當冇見過。好啦，咁1加 BX 嘅 NP 次咧，將 NP 咧就拆落嚟，咁咧個次方就會俾人哋扣咗1嘅，咁啊扣咗1。然之後咧，仲要 chain rule D 埋個 B， 然後將咧隔離一個咧抄一次，因為所謂嘅 D 一個抄一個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咯喎，咁今次咧就 D 後面嗰個啦，將個 N 然之後1減 P 就拉落嚟，然之後咧就1減 X 嗰個次方啊俾人扣咗1啊，咁樣，然之後咧 chain rule 咗 D 埋入面個負 X 就突咗個負1，然之後就抄翻前面嗰個啊，咪好煩啊！依家咧 close 咗個 window 咧都未遲噶，唔好睇啦，快啲交叉啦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啦，嗱，咁啊化簡佢先啦，不如好啦，咁啊大家都有個 N 嘅啊，有個 N 嘅，咁啊不如抽咗佢出嚟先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大家都有個1減 BX。
咁不過咧，我哋抽個細啲嘅次方啦 ，NP 減1梗係細啲啦，咁所以咧抽佢出嚟先，1加 bx 嘅 NP 減1。咁啊，仲有1減 x 嘅，咁我哋又抽個細啲嘅次方啦，咁啊，梗係俾人扣咗1個次方細啲啦，咁啊，又抽佢出嚟咯。咁啊，抽完出嚟之後盡未啊？喂，盡噶啦，咁啊，開翻個括號，將剩低嘅抄落去啦。咁啊 ，P 未抽過出嚟嘅，咁啊 P 喺度。咁另外咧 NP 減1次嗰個都冇咗啦，咁啊後面有個 B。好啦，呢度咧俾人抽咗 N 1減 P 減1次，咁即仲有1次喺度啦，咁所以呢度有個1減 X 嘅。好啦，咁啊第二個 term 啦，有個負1嘅，咁啊對前面先，然之後咧1減 P 咧係未俾人抽嘅，咁啊負1次有個俾人抽晒啦，後面仲有個1加 PX 嘅。因為咧你抽咗 NP 減1次啫，咁即係呢度應該仲有1次啦。好啦，咁啊入面呢個咁嘅括號咧，再化簡佢啦，不如咁我爆開佢先，就係 PB 減 PBX。減咧就1啦，然之後就加 PBX 啦，然之後就有個負 BX 啦，咁啊仲有一個咧係加 B 嘅，得唔得？咁啊希望冇計錯啦。咁你發覺咧 PBX 咧可以交叉咗佢嘅，咁所以咧入面呢個括號咧其實剩低咧。我排一排個次序啫，只不過係咁即係話咧，不如都差一次啦，唔差一次啦，因為呢個咁嘅 software 咧可以 copy and paste 幾好啊，哈哈，咁啊拉咗落嚟，咁即係話咧呢個咧就係傳說中嘅 EX differentiate with respect to x 啊，咁如果你想我要 maximize 佢，maximize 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當呢個係0啊，因為咧逢親最高點咧打個 band 波都知噶啦，瞬間係靜止嘅。咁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嗰個位就係0。咁呢嚿嘢要係0，咁即係要點算咧？前面呢堆嘢全部有晒佢啦，咁啊得翻呢嚿咁嘅嘢。咁即係話咧，調項咯，抽個 P 出嚟先 ，B 加1減1個 BX 啊調過去右邊，再除埋個 B 過去啦。咁啊，呢個咪就係 Kelly criterion 咯。咁即係話咧，每次咧你只要咧係投注去投資啦，你嗰個賭本嘅咁多 percent 啊，咁咧就係最抵噶啦，係嘛？點解你知最抵咧？就係因為可以令到你嘅 expected value 咧最高，得唔得啊？咁啊呢啲咩嚟噶？依家又可以回顧下咯。P 咧就係你賭嘅時候，個勝率啊。咁啊 B 係咩咧 ？B 就係咧你贏嘅時候咧嗰個淨賺啊，得唔得啊？咁不如舉少少例子啊。好啊，舉少少例子。假設咧依家咧你7成機會咧係贏嘅。贏嘅時候咧就係馬會嘅嗰一種咧 1.8 倍，咁啊有30% 咧輸就輸晒噶啦，唔使講啦。咁你每次買幾多落去好咧？好啦，用呢條公式啦。首先咧 P 就係70% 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乘 B 加1，嗱呢個 B 係個淨賺啊，所以咧 1.8 倍咧其實個 B 咧係 0.8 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根據個公式咧再加翻1啦。好啦，再根據個公式咧減翻1啦。好啦 ，over B 啱啱講過啦，呢個公式入面個 B 咧係個淨賺嚟嘅，所以係個 0.8。咁所以根據呢個公式咧，你每次應該投注幾多 percent 嘅錢落去咧？咁啊合字一算啦，就計到 32.5%， 即係話咧，你每次都將你個賭本嘅餘額嘅 32.5% 懟落去咧，就對你係最有利噶啦。咁所以要留意喎，唔係次次都平注嘅喎，得唔得？32.5% 係講緊你個餘額嘅 32.5%，贏嘅個賭本人越多嘅，咁 32.5% 咪多啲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假設你輸嘅個賭本少咗嘅，咁個賭本少咗，佢裡面嘅 32.5% 咪少啲咯，係按你每次嗰個買之前嗰個餘額咧去斷定嘅。得唔得？呢個 32.5% 係餘額嘅 32.5% 嚟嘅，咁所以咧千祈唔好以為係平注喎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考下大家啦，我呢個運算其實唔係好嚴謹嘅咋，嗱睇下大家發唔發現到啦。個問題就係點解啦？用 Kelly criterion 之前一定要 make sure 咧個遊戲本身你係有一個正 EV 嘅機會先至可以用咧。好啦，另一個問法就係，如果假設依家咧你個遊戲咧係負 EV 嘅。咁究竟根據 Kelly criterion， 你應該係買幾多 percent 嘅賭本落去先至最聰明呢？